場暴雨遍地衝去，最堅強人牆緩緩倒退，面前澤國堆積眼淚，換成熱血流於心裏，獨行萬里寸步失據，記憶綿綿如流水，愛似是夢囈壯舉，落寞了絕望了，還在繼續追。似際浮華滿天，未曾讓我艷羨，飄過紅葉萬千，只是舞影翩翩。散在風雪着秋，忍着冬雪又染，留待我實現送你的萬語千言。走過泥濘四千，為求望你一面。想說離別夏天，轉換了幾多秋天變地變。年月碎落眼前，遠海中出桑田，遺留下你的心不會變。你知道係蔣志仁害死阿媽？我親耳聽到蔣志仁話你唔係佢親生仔嚟嘅，唔好再信啦！我應該用幫你救你，別開啦！只要我有一啖氣，我一定會雙手奉還翻俾你個死鬼老豆。而家我做到啊！各位鄉親父老，皆顯佢傷風敗德，同自梳女冼碧雲有染，犯咗165條鄉嘅鄉禁，令到我哋潘氏蒙羞。家顯，你仲有乜說話要交代？我對唔住阿爸，對唔住潘家列祖列宗。各位鄉親，各位父老，依照鄉例咧，應該將奸夫淫婦先遊街示眾，然後就浸豬籠。大家靜一靜啊！白提，浸豬籠係前清律例嚟，又殘忍又封建，而家已經係民國嚟，一切都有法可依。我哋真係唔應該再用一啲咁野蠻、咁冇人性嘅行為去定人哋罪嘅。證據確鑿，慳翻啖氣把啦。點樣證據確鑿？你大哥同嗰個碧雲通姦咪就係證據咯，捉奸在床㗎，大家都睇到㗎。你唔喺度顛倒黑白咧？其實唔係咁㗎，我大哥佢同雲姐真係兩情相悅嘅，但係10幾年前嘅事嚟啦。之後我大哥都忠循父命，同我大嫂成親。雲姐知道之後，佢都自梳明志，決定終身不嫁啦。咁多年，佢哋只係維持住老闆同伙計之間嘅關係，以禮相待咋。唔係我講㗎，永泰龍上上下下都知，唔信你問下佢哋。係啊，雲姐喺工廠淨係專心做嘢，叫大家勤力趕工㗎咋。係啊，佢哋黐白㗎。係啊。你講啫，你可唔可以證明到佢哋兩個係咪真係規行矩步啊？人哋夜媽媽都見到佢哋兩個孤男寡女共處一室啊！而家做咩事先共處一室啫嘛？你哋有邊個親眼見到佢哋有苟且之事？我衝入去嘅時候，我就見到大少爺攬住個自梳女阿碧雲啊！係啊，我都見㗎，仲攬到實一實。我哋想分開佢，大少爺發晒癲。係啊！三少，你聽到咯？唔係啊，唔係咁樣㗎，家顯。大少奶，呢度係祠堂嚟嘅，你出翻去啊！人命關天，我哋要幫我老公講翻幾句嘢㗎。呢度。蔣老闆要講事實嘅，咁我就將個事實講俾大家知。我同佢成咗親咁多年，
佢晚晚都陪住我哋仲非常恩愛。如果我老公出面真係有其他女人嘅話，我點會唔知道啊？嘉軒，睇到未啊？如果我大哥同阿雲姐真係仲係藕斷絲連嘅話，我大嫂仲會唔會忍呢啖氣忍到咁耐啊？我大嫂仲會唔會好似頭先咁樣為我大哥講嗰番説話？各位，我問碧雲，毀容碧行3個字，咁多年都好守規矩，從來冇做過苟且嘅事，我都可以做證。收聲啦！你都離開過呢度咁耐日子啦，你有咩資格可以證明啊？碧雲係我妹嚟㗎，佢為人係點好清楚，我妹就死咗啦，你做咩係要毀佢聲譽啫？係佢咎由自取啊！你應該為你個妹嘅行為羞恥啊！周叔哥、白太爺，佢哋大家都係自己人，梗係會幫住自己親人講好説話㗎啦。哦，單憑佢哋幾句説話啫，咁就可以當冇事發生過，簡直就係徇私枉法，於禮教都不合啊！長子啊，你當你自己係邊個？禮同法都由你嚟定。白太爺，佢姓蔣㗎，我係姓潘，啲嘢關佢咩事啫？如果照你咁講，即係話你哋潘家村閂埋門，中意講咩都得噶咯，當冇事發生過。咁啊，唔使開咩祠堂啊，唔使講鄉例，亦都唔使守呢個禮義廉恥啊！蔣老闆的而且確言之有理，咁啊真係幾難處理嘅。但係冇理由就咁就算噶噃，點都要嚴懲一下嘅。既然咁難處理，不如就咁算數啦。講咁多做咩啊？浸佢豬籠咪算咯。大哥，你點啊？事到如今啦，如果唔俾我交代大家，我諗你哋都唔會滿意㗎啦，係咪？三少，你點解咁啊？我大哥同雲姐真係冇做過苟且之事，雲姐而家亦都死咗啦。我希望你哋可以還翻個清白俾阿雲姐，件事唔好再追究落去啦，好唔好啊？我大哥得翻我哋個人命，呢一刀走，等我呢個細佬代佢還。咁即係算點啊？而家蔣老闆，你而家想點啊？三少成身血，大少得翻半條人命，咩都還晒啦。係啊，我哋都冇人想再追究啦。雲姐都冇做對唔住玉冰堂嘅事，我哋唔追究啦。你點啊？點解咁傻？冇命㗎！冇事。阿爸臨死前同我講，一定要你冇事，我唔會要你有事。你係我大哥嚟㗎，你唔可以有事。雲姐啊，你都未見過我未出世嘅蘇夏，你話過你應承我會照顧我哋
姐見到你咁樣，佢會唔安樂㗎。你唔好喊啦，好冇？你返房休息下好冇？我唔走啊！我要留喺度。我都會生得啦。我去揾針啊！我怕趕唔切啦。煲熱水啊！準備毛巾，越多越好。熱水，快啲門窗佢啊！子晴，幫我扶佢入房。妹妹，我好驚啊！冇事，唔使驚㗎，我哋會陪住你嘅。冇事㗎，冇事㗎。不如食啲粥先啦。我食會自己拔低。係咪見呢度屈就住唔慣啊？不如翻我外家住住先啦。永泰樓已經俾長子人攞咗啦，仲講到出判價，因為嫌我未夠折墮，要喺你外家度獻世啊！我唔係咁嘅意思啊！我想你快啲好翻咋。我唔使理你，我唔使你照顧。得啦，我食晒啦，你唔好阻住我休息。出去，出去啊！大嫂，你都照顧咗大哥成朝啦，攰啦嗬，去休息下先。叫冰冰再煮啲粥，再俾大哥食啊！大哥啊，你做咩啫？大嫂都係關心你啫嘛。我做錯咁多嘢，害咗咁多人，我唔想再連累你大嫂，我唔想佢同我一齊捱，佢返屋企咪好日子過咯。你係想點啊？冇咩事，不過咩叫患難見真情，你應該睇到啦。喺祠堂，大嫂喺最危急嘅時候撲出嚟為你講說話，足以證明佢同我哋一樣㗎，都係咁錫你㗎咋。咁我點啊？我發奮圖強啊！我憑乜嘢？唔係因為我蠢，我唔會俾長子人利用。而家潘家嘅家業俾我敗晒啦，點解連俾我死，要我留喺度獻世啊？點解你要死先？而家係咪死唔夠人啊，大哥？阿爸死咗，初九死埋，全部人臨死都仲係掛住你。雲姐啦，雲姐為咗想你明白唔好錯落去，犧牲埋自己條命，咁都唔夠令你清醒啊！如果你話要死埋嘅，咁佢哋嘅死咪白白浪費咗。你而家應該做嘅就係要振作，為我哋潘家做翻啲嘢先係。我而家唔知可以點做，我冇晒辦法啦。呢個長子人啊，又陰險又歹毒，今次真係咩仇都俾佢報晒。而家我哋潘家嘅嘢又俾佢攞埋。但係我好奇怪，佢而家如願以償啦，點解佢仲唔走？或者佢想揾翻佢同葉文親生女啊？我聽佢講過，佢今次翻嚟係想揾翻對仔女，揾到我，但仲未揾到個女，所以後嚟佢叫大蘭城發散晒啲人去揾，不過唔知真定假。或者根本就冇呢個女。佢呢挺人咁冷血，計我話，就算真係有仔女啊，都唔會想認翻佢啦。大伯，趁熱啦。唔該。
對唔住，係我累咗你。子晴啊，唔好再自責啦，一日都係個蔣志仁最衰。呢個衰人，遲早俾天收。大爛成，你個衰人，你仲嚟呢度做咩啊？你唔係要留喺蔣志仁身邊做跟尾狗嘅咩？你害死咗你個妹啊！你仲有面嚟啊？我係碧華阿哥，我想嚟拜下佢啫。走啦，你媽哭老鼠！雲姐冇你啲咁衰嘅大佬啊！你個衰人走啦！走啊！走啊！聽到未啊？我哋大家唔歡迎你啊！雲姐更加唔想見到你啊！妹，阿哥對你唔住，阿哥冇聽你講，阿哥害咗你，阿有罪，我冇用，我害死你，阿有法，對唔住啊，阿妹。我聽大伯講，蔣志仁有個失散嘅女，係咪真嘅？係啊，老闆成日叫我哋出去打聽，嗰陣應該係江水30年，端午之後，隔離姚家村西水大浸咗好多屋，連佢個女同佢老婆都沖走埋。後尾佢點樣揾都揾唔翻個女，佢話當時個蘇蝦女隻腳掛住個啷啷。唉，其實當年西水大浸咗咁多地方，大家都掛住逃難，好多人都唔見到仔女，淨係靠個啷啷。邊有咁容易揾得翻啊？唔會嘅，冇可能嘅。妹妹，個啷啷好別致喎。外父送俾你嘅，做咩啊？我哋兩夫妻嚟噶啦，有咩心事你可以同我講噶。我問過大蘭成啊，佢話蔣志仁原來一直揾緊呢一個失蹤個女，個蘇蝦女當時腳上面帶住個啷啷噶。有邊個蘇蝦出世嘅時候冇掛住個啷啷㗎？你不如諗下，外父有冇曾經同你講過佢點樣執你翻嚟㗎？阿爸話當時係光緒30年，端午之後西水大淹，佢喺姚家村度睇完症，間住水咁翻嚟，經過河邊嘅時候，聽到蘇蝦仔嘅喊聲，個蘇蝦仔當時隻腳仔係咁喺度踢。發出咗啷啷嘅聲，亦都係呢種聲音救咗我一命。仲有啊，一直以嚟都冇人想認翻我嚟揾過我，但係而家忽然之間出現咗個蔣志仁啊！唔會咁巧嘅。咁啱蔣志仁又係唔見咗個女，咁啱又係光緒30年，同樣都係姚家村。你話邊有咁多巧合啊？但係如果全部都係事實嘅話，咁即係我係佢個女啊！咁點算好啊？不過無論如何都好，就算我真係佢個女啊，我都唔會認一個做盡壞事、喪盡天良嘅衰人做阿爸噶。冰冰啊，如果真係咁唔好彩，佢真係你阿爸，我咪講咗咯，我唔會認個衰人做阿爸噶，一定唔會，絕對唔會。不過你放心。呢份人咁善良咁好，絕對唔會有啲咁嘅阿爸，一定。嘉陽，出面有人揾你啊！唔該，大嫂。呢位係。
真係估唔到，就算以前永泰龍嘅老主顧都唔信我哋。呢啲咪人情冷暖世態炎涼。呢個曾伯以前受過阿爸好多恩惠，而家一句話唔幫就唔幫。蔣志仁啊！真係冤家路窄。蔣老闆，我批貨遲遲未到，班手足等得好唔耐煩。你想點？呢排風聲咁緊，抽查得咁嚴，你喺廣西嗰邊真係一啲風聲都收唔到？我點會收唔到啊？你扣住我批貨，遲遲唔俾我，對你冇乜好處。話唔定你老闆揾過第二個人同我傾嘅時候，你就一個崩都收唔到啊！玩嘢，使乜咁老嘈咧嚇？你喺廣西嗰邊咧就得嗰2萬零人啫，咁但係要我哋嘅槍咁多，大家心照啦。所以個老闆咧就叫我嚟吩咐你，叫你同埋你嗰啲手下咧就喺呢3個月之內係咁以燒下炮仗、放下煙花咁就得㗎啦，唔係叫你咧就推翻南京政府。不過你都冇咁嘅實力啊，要嘅就係要你配合日本嘅吩咐。我唔配合佢，佢奈得我何啊？大家坐埋同一條船，互惠互利啫。嗱，你咧就係過氣嘅廣西山大王，論實力咯，你都仲爭一皮。今次咧就係俾多咗你嘅，嗱，1口價，步槍就1萬支，機槍6台，手榴彈同埋炸藥就係200零箱，夠你放煙花用有突嘅。嗰批貨咧就會分8次付運，錢先俾一半。誒，唔好同我討價還價。如果唔係嘅話，南京政府嚟招呼你，日本老闆揾你幫手燒炮仗，你走運啊！老闆啊，我落樓睇下架車嚟未？三少，蔣志仁已經送咗去醫院，一切照你計劃進行。唔該晒，成哥，多謝你將佢行蹤話俾我知。呢個衰人害死我阿妹，我宜得佢死啊！只要對付到佢嘅，我乜都肯做㗎。你千祈唔好亂嚟掂。呢個蔣志仁一啲都唔簡單。成哥，以後唔好跟佢揾食，出事一禍上身。唔怕喎，我真係想對付佢㗎。最弊要對付佢嘅，唔單止你同。你冇咩事啊嘛？我唞唔到氣，坐低先。姑娘，咩事啊？佢突然之間呼吸困難啊！你係？等陣先。我都要知。唔好理啦，笠住跌打唞氣。佢應該係見唔舒服，咁所以一時緊張咧，換氣過度，令到體內嘅二氧化碳過低，咁樣應該幫到佢㗎啦。你係？要攞去驗血啊！我幫你啊！嗱，個病人咧，我轉頭會帶佢落去診症室㗎啦。仲有啊，
住喺嗰間房嗰個蔣先生咧，係郭院長嘅好朋友嚟㗎。如果俾人出嚟見到成地咁樣污糟邋遢、失禮人，快啲去通知人，執翻乾淨地下。係。我帶你落去。你好熟呢度㗎？你又知個院長係姓郭嘅？我以前喺度實習㗎嘛，我而家帶你揾我哋個同事驗嘅。佢哋家人，點解你早出咗去嘅？見你擔心到成晚都瞓唔着啊，咪即刻去醫院攞份驗血報告咯。出咗嚟啦。係。份報告咧，證明咗你哋唔係親生父女嚟嘅。呢份你嘅，你就係 B 型血；呢份蔣志仁，佢係 A 型血。咩型話？我聽唔明啊！嗱，其實咧喺西方醫學嚟講咧，每個人都有屬於自己嘅血型，即係好似以前包公嗰啲滴血認親咁。嗱，我哋驗完血之後咧，發覺你哋兩個血型咧係完全唔吻合嘅。既然係冇血緣關係，點可能係親生父女？你仲係唔信啊？使唔使我即場做個滴血認親俾你睇？唔係，我點會唔信你喎？咁咪得咯。總之你記住，佢唔係你阿爸嚟嘅。邊個嚟拜你啊？家燕個傻仔？唔會噶，佢知道我利用佢，佢以後都唔會再認你係阿媽噶啦。我咪一樣係俾日本人利用，要我幫佢哋對付南京政府。如果我唔係咁做嘅話，我就冇本錢翻嚟對付潘永年噶啦。依家我哋仇又報咗，錢我又揾咗好多，但係你就離我而去，我真係冇用。你嘅心願我一直都冇做到，不過我相信啊，以後我哋個女常在人間。無論點都好，我一定會揾翻佢，帶佢嚟呢度見你最後一面。唐冰冰。飲杯茶先啦。點啊？隻腳係咪仲好痛啊？冇乜嘢㗎啦。係啦，娟啊。我想問下你咧，你以前喺絲綢廠打工嗰陣咧，有冇聽過人提過唐冰冰嘅身世？冰冰。冰冰咪唐榮叔個養女咯，成條潘家村都知，唔係咩秘密嚟㗎。但係詳細嘅情形，我就係唔係好清楚，只係之前聽阿媽講過。嗰陣好似係光緒30年左右，端午之後就西水大淹，成條余家村都浸晒。嗰陣唐榮叔咁啱喺嗰度睇症，咪抱咗冰冰翻嚟咯。但係之後一直都揾唔到佢嘅父母啊。老爺，有人送嚟啊！真係你攞咗冰冰個窿，
俾翻我啦，佢揾得成招啦。唔可以，呢一個係蔣志仁嘅弱點，我有佢先可以引佢出嚟㗎。你想點啊？你唔係話咗俾你聽個啷啷係冰冰啊？你咁樣會害死佢㗎。你放心，我淨係話俾佢聽，我知道佢個女下落，我冇講到係邊個。佢嚟緊㗎啦，佢嚟到我就可以殺咗佢，為初九報仇。你點殺佢啊？我預咗攬住佢一齊死。你唔幫我嘅就即刻走。我知你想幫初九報仇，但係萬一失敗咁點？俾佢知道冰冰係佢個女，咁點算啊？佢一定會捉走冰冰啊！你怕咩啊？冰冰一定唔會認佢做阿爸㗎。你太自私啦！你為咗唔想佢知道個真相，你就乜嘢都唔做。咁初九同雲姐嘅死咧，呢個係唯一一個辦法可以對付到佢嘅。我唔係怕，我唔係自私，最想蔣志仁死嗰個應該係我。無論如何，我應承你，初九同雲姐嘅仇，我一定幫你報。你俾翻我啷啷我先，趁個衰人仲未嚟，你快啲走。仲有，千祈唔好俾佢知道呢個啷啷係冰冰。對唔住啊，冰冰。麗娟，我哋兩姊妹好似好耐冇傾過偈啦。我今次約你嚟，只係想問你，你係咪蔣志仁個女啊？嗰日佢無端端問起你嘅身世，我都覺得奇怪啊。做乜想講又唔講啊？你係咪就係佢失散咗個女啊？麗娟，邊個打傷你㗎吓？點解你硬係要拖累我？你害死阿哥，搞到阿媽失心瘋。我哋走投無路，好彩遇到蔣老闆，我認咗佢做契爺，以為可以有個依靠，得到佢嘅痛惜。點知佢話你可能係佢個女，我叫佢唔好咁容易相信佢，竟然出手打我，叫我收聲。你究竟仲要害我害到幾時啊？唔係啊！我話你知啊，你唔使旨意策劃我，痴心妄想得你。我要你呢一世都記住，我哋一家搞成咁，都係因為你。麗娟，你做乜嘢啊？唔好啊！走開啊！唔好啊！走開啊！你流血啦！你咪由得我死啦！你衝埋嚟做乜嘢？你流血，蔣老闆實打死我啊！麗娟，你流血，蔣老闆實打死！麗娟，你冷靜啲好唔好啊？你做乜嘢啊你？你咁傻做乜嘢啊？你聽住啊！我唔係蔣志仁嘅女啊！麗娟啊，今次委屈咗你。只要幫到你，呢啲好小事啫。但係點解冰冰會知道自己嘅身世嘅？可能我之前同嗰個潘家顯講過下，或者佢講咗俾佢聽。唔怪得佢之前會去以紅姐嘅墳頭度拜祭啦。你哋分開咗咁多年，終於都可以相認啦。我同佢分開咗咁耐，梗係好想認翻佢啦。但係好可惜，佢已經係潘家嘅人啦。得唔得啊？呢個麗娟咁狼死。唉，
估唔到真係如你所料，佢揾人嚟試探我哋，但係估唔到嗰個人係麗娟。咁佢都係俾你用啫。呢個蔣志仁老奸巨猾，絕對唔會因為我同子晴一番説話佢就信。佢今次攞到你啲血，一定會拎去醫院度驗。我會叫我以前醫院嗰啲舊同事啦，同我配合好，再喺報告嗰度做手腳。咁佢就一定會信晒，你就係佢嘅親生女。到時你就可以幫我埋佢身。嘉陽啊，其實我覺得真係有啲唔妥咧。我哋利用親情去對付佢，咁同佢對付你大哥嘅方法有咩分別啊？冰冰，呢個時候唔可以心軟噶。如果唔係，我哋一切就前功盡廢。蔣志仁，佢真係一個壞人嚟噶，佢做事滴水不漏，只有親情先可以令佢鬆懈。再講，我只不過係以其人之道還治其人之身，我有咩錯？咁我哋下一步應該點啊？冰冰，冰冰，冰冰，你應該知道我係你阿爸。我冇啲咁嘅阿爸。你嚟得以容個墳頭，就代表你知道晒所有嘅嘢啦。你的而且確係我同以容嘅親生女嚟㗎，我揾咗你20幾年啦。我阿爸叫唐榮，佢叫唐榮啊。呢個啷啷，我好辛苦執翻嚟㗎。俾翻我啊！我已經查過你嘅身世，光緒30年端午之後，姚家村就發生咗呢一個西水大淹，你就喺河邊俾嗰個唐明執翻，而身上邊就係掛住呢個啷啷，上面咧仲有永福金行嘅印，同埋就係魚形嘅圖案，係我當年掛喺你隻腳仔嗰度噶。唔係啊！我冇啲咁奸險狡猾、不擇手段去害人嘅阿爸。你用嗱喳招呃咗永泰路，害死我老爺，搞到我丈夫俾人拉去坐監，我恨不得你去死啊！喂，潘永年抵死有餘咋？你阿媽係俾佢逼死嘅，你知唔知道？仲有害到我哋兩父女失散咗20幾年，仲有你老公啊，佢根本就係逃兵，軍部遲早會查到嘅。點解你仲要留喺潘家嗰度啊？認翻你有好日子過咩？做埋咁多傷天害理嘅事，你一住有報應啊！聽嘢你唔好聽埋一邊啊，女。潘家同我哋深仇似海係事實，你係我哋個女，又係事實嚟㗎，冇得變㗎。我知，我哋失散咗20幾年，一時三刻咁叫你認翻我，你好難接受。你阿媽臨死之前，佢有個願望，就希望我可以揾翻你，大家一家人齊齊整整。但係依家佢等唔到呢個日子。由細到大，我的確好希望有親娘喺我身邊。我都有個心願，就係同你阿媽一模一樣，就係好想揾翻你。我依家見到你平安健康咁就夠噶啦。你唔肯接受我嘅話，唔肯認我做你阿爸唔緊要，阿爸都唔想逼你嘅。不過我真係好想喺我有生之年聽到你嗌我一聲阿爸就夠。唔得，我唔可以咁做㗎。冰冰，呢個係千載難逢嘅機會嚟，你一定要認翻呢個阿爸，你先可以埋到佢身。咁呢個時候我哋先可以報到㗎。如果佢真係我親阿爸咁點算啊？我咁做真係禽獸都不如啊！禽獸，蔣志仁先係禽獸啊！佢利用我大哥搶走永泰，害死我阿爸，害死咁多人。冰冰，呢個仇我一定要報。你冇聽過苦毒不吃兒啊？其實佢都好慘㗎，佢俾仇恨纏繞咁多年，周圍漂泊，
搞到妻離子散。佢慘啊！咁我點啊？我哋潘家上上下下咁多條人命點啊？碧明，你係我妻子，你係潘家新抱嚟㗎。嗰個蔣志仁生咗你出嚟之後，乜嘢都冇做過。佢除咗同你有一丁點血緣關係之外，仲有啲乜嘢？邊個養你？邊個照顧你？係唐明師傅。唐明師傅生你阿爸。講嚟講去都係為咗潘家，為咗你自己。你有冇諗過我啊？20幾年啦，我從來都唔知道父母係咩人，而家終於俾我見到啦！你要利用我嘅親情去報仇，我哋會家破人亡。始作俑者係潘永年啊，係潘家造成㗎。就算我阿爸有咩錯，都罪不至死啊！就算我哋潘家上上下下有咩錯，都唔使咁多人賠命啊嘛！總之一切都係蔣志仁自己攞嚟，係佢罪有應得㗎。我再講啦，係你哋潘家冇錯，最錯係我。我唔應該嫁入你哋潘家，我唔應該嫁俾潘家人。碧明。似浮華滿天，未曾讓我厭倦。飄過紅葉萬千，似是舞影翩翩。散在風雪着秋，引着當雪又現。留待我實現送你的萬語千言。走過泥濘四千，為求望你一面。霜雪離別夏天，轉換了幾多秋天變地變。年月碎落眼前，遠海中出桑田。遺留下我的心不會變。獨行萬里，穿高失據，記憶連綿如流水。